如果你想買一個新嘅插蘇啦，插你呢啲咁嘅電話啦，咁咧有幾樣嘢咧你要注意嘅。咁咧今日我就會講一講嘅，因為咧有啲人咧成日咧都買錯插蘇啦，咁變咗咧根本用唔到三星嘅功能嘅。你仲未 subscribe 之前嘅話咧，請你撳 subscribe 啦，請你撳鐘仔啦，咁咧同埋咧 subscribe 埋嗰4個 channel 嘅。咁咧我而家咧就想介紹下咧要留意啲乜嘢。如果你買呢啲咁嘅插蘇嘅話咧，有啲嘢你要去留意嘅。咁我哋就開始啦。一樣嘢咧，你就最緊要咧，要知道咧線咧其實係好重要嘅。如果咧你啲線咧唔係快叉嘅話咧，你買一個嘅插蘇啦，即係呢啲咁嘅插蘇嘅話咧，佢係快叉都好嘅話，你呢條線唔係快叉咧，咁你叉起電話上嚟咧都唔係快叉嘅。記住呢樣嘢。咁你通常咧，你就最好咧就用一個咧就係三星俾你一條線，嗰條線咧去插喺嗰個新嘅插蘇嗰度嘅。OK， 咁咧就之後咧，仲有一樣嘢咧就係插蘇啦。咁啊插蘇嚟講嘅話咧，如果你去啲夜市啊，或者去嗰啲鋪頭嘅話咧，通常咧佢哋就會有呢啲咁嘅嘢嘅，45W啊、60W嘅，如此類推嘅。咁咧我可以話聲俾你聽咧，就係話咧，如果佢話45W嘅話咧，佢係話加埋 ，OK， 呢度加埋係45W，見唔見到？20W 同埋25W 嘅，加埋就變咗45W，唔係話一次過用45W去叉你個電話嘅，咁樣係冇咩可能嘅。咁咧記住咧，佢 max 係20W 啦，或者係去到25W嘅。如果你去到25W，而你嗰條線係插嚟呢一度嘅話咧，咁就變咗一個快叉嘅。咁我而家可以示範俾你睇啦。咁而家你會見到咧，我而家就用緊呢個25W，OK， 25W。咁一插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咧係藍色線嘅。我再試一次啦 ，OK， 我一插入去 ，OK。咁你會見到咧係藍色燈嘅。OK， 嗱，咁我如果再試一試啦，我而家咧係插嚟呢一條啦，20W嘅，咁咧你會見到咧係得綠色燈嘅，見唔見到？咁咧記住咧20W咧係快叉，但係咧佢唔係超級快叉，但係咧25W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咧係快叉嘅，藍色燈嘅，咁你變咗咧你叉起上嚟嘅話會快好多咯。所以記住要睇清楚你係乜嘢瓦數，變咗咧你叉起上嚟嘅話咧，你唔會話咁慢啊，點解要用咁耐時間先可以再叉到100% 啊？就因為咧你嗰個瓦數咧就係唔一樣嘅。同一個道理啦，如果你有啲線咧唔係快叉嘅話咧，呢個就仲係快叉嘅。要記住，如果你買嗰啲線咧唔係快叉嘅話咧，你咧都係唔會出藍色燈嘅。記住呢樣嘢，所以記住咧睇清楚咧。如果你想買一個新嘅插蘇嘅話啦，或者如果你係去旅行嘅，你係想買一啲係快叉嘅話咧，記住睇下你個瓦數有冇25W以上，咁咧變咗咧你叉起上嚟嘅話咧就會快好多嘅。佢呢度咧都已經話咗俾你聽咧，係 super fast charge。78%， 29分鐘之後咧就會叉晒嘅。如果你唔係超級快叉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咧係寫住 fast charge，OK，fast charge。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下一集就見到你，拜拜。